而家手上一共係有5個 offer， 有3個係 local 嘅，2個係 non-local 嘅。local 嘅3個 offer 係 Hong Kong U 嘅 medicine、CUHK 嘅 medicine 同埋 Hong Kong UST 嘅一個 T&M dual degree program。咁至於 non-local 嘅2個 offer 就係 Newcastle University 嘅 medicine 同埋 KCL 嘅 biomedical science。咁最終咧，我係揀咗 CUHK 嘅 medicine。同埋係入咗 GPS 嘅 program 嘅。Helios 對我嘅幫助，第一就係因為我同時要處理幾間 university 嘅 application。咁其實每間 university 都會有唔同嘅 procedure， 同埋有唔同嘅 deadline。咁其實靠我一個人係好難 follow 嘅。咁多得有 Helios 去幫我 sort out 翻，即係一個完整嘅 timeline。然後有邊啲事情要喺即係邊啲時候去完成。咁樣嘅話，我先至會更容易咁樣去 follow。並且係成功咁樣，即係處理晒成個 application progress。咁第二個 category 咧，主要有3個細節。第一就係 Justin， 佢幫我修改咗我嘅 principal statement， 係即係都幫我執咗大概5-6個 version 咁樣嘅。咁多得有佢先至可以有而家呢一份比較完善嘅 personal statement 咯。咁其次 Helios 都幫我安排咗唔少嘅 interview practice。咁樣嘅話，因為我覺得唔同嘅 interviewer 都會有唔同嘅諗法，可以俾到我，咁樣可以令到我更加精進我嘅，無論係 knowledge base 又好，定係 communication skills 都好。咁最後咧就係 Helios， 佢的確係俾咗我一啲即係可能出去實習嘅機會。咁其實我覺得有實習嘅經歷嘅話，對於 university application 都係有較大嘅幫助嘅。即係對於我嘅 portfolio 都有更加大嘅潤色咁樣，所以對於以上嘅呢啲方面，我都好感謝 Helios。第一就係溫書上面嘅 advice， 但係我建議大家真係自己落手寫一啲 notes，因為其實如果你齋睇書或者齋睇老師俾嘅 notes，然後去背咗佢，就係你冇辦法好好咁樣去理解佢內容。咁我覺得如果想真正咁樣咀嚼消化一啲知識，就要用自己嘅 notes 咯，因為你如果寫咗一次嘅話，咁你嘅記憶真係會深刻啲嘅。咁其次咧，我都真係推介各位同自己嘅同學 form 翻一啲 study group 咁樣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得一個人，咁你嘅視覺一定係片面嘅，一定會有盲區。即係比如話，可能有一啲需要溫習嘅內容，而你實際上唔記得咗溫。咁其實我覺得，如果有幾個 peer 去互相 fact check，即係話檢核大家嘅理解咁樣，咁我覺得係會有助到我哋嘅 preparation 變得更加全面、更加 comprehensive。然後最後咧，我就推介各位作低錯咗嘅題目，去整翻一個錯題簿。咁其實回顧翻你過去犯過嘅錯，並且警惕自己唔好再犯同樣嘅錯，的確係會對即係攞到一個高分會有更加大嘅幫助嘅。